好啦，隔咗一个礼拜，终于翻到嚟高明顶嘅时段啦。咁又系我高明同大家喺度讨论一下一啲时事嘅话题啦。大家可能有睇过我哋 Facebook 嗰个 page， 就见到我哋出咗一个新闻稿啦。咁啊，讲翻有团体就话支持政府去禁煙，禁呢個電子煙，咁就做一個民調，數字又點點點啦。詳細嗰啲我就唔再講啦。關於我哋嗰、那個對呢一個調查嘅立場同埋嗰份問卷係點咧，上我哋嘅 Facebook 咧都可以睇到嘅。咁但係咧，就嗰一份調查同埋佢哋嗰個反應咧，我就覺得有三點是值得我們再討論的。那那個團體我都開了名字，那個團體就叫吸煙與健康委員會，那是一個政府資助的機構來的。那在他那個調查裡面，他其中一個調查發現就說，很多人就從未使用加熱煙的人呢就會多了去用加熱煙。那個調查就是17年有 0.9% 的人用過，去到18年就有 2.1% 的人用過，那他就覺得這個問題很嚴重，所以就應該要禁。咁啊，呢度引申一個個問題就係、是咪香港或者中國人嗰個民族係冇其他白種人咁水平優秀嘅咧？因為相同嘅研究喺英國同美國嗰度就話，會令到青少年食煙嗰個比率好低啦，因為有咗呢啲電子煙同埋加熱煙，令到啲未食過煙嘅人走咗去食電子煙或者加熱煙嗰個比率都係好低嘅。喺佢哋英國同埋美國佢哋嗰個人種嘅調查出嚟嘅結果嘅係咁樣嘅。咁但係嚟到我哋香港，即係啲中國人見到呢一啲咁嘅西方世界發明嘅嘢，突然間根據呢一個委員會嘅調查，竟然就會變咗一樣好吸引嘅事。咁啊，究竟係咪佢哋嘅含義就係中國人特別冇定力呢？咁啊，呢個其一啦。第二個問題就係引申出嚟，咁呢一個吸煙與健康委員會，聽個名字就知道佢收政府嘅資助係攞嚟減少啲人食煙啦。咁啊，從環境嚟講，可能係一件好事啦。咁啊，2018年佢攞咗政府2400万嘅資助啦，當中有一半即係1200万，係超過一半，1200万係攞咗嚟做宣傳啦。既然有一個機構長期宣傳啲人禁煙，竟然最後都會多咗人食煙，是不是即是有人辦事不力呢？那啊，這個留返俾大家討論啦。那啊，第二點，那就是那個新聞稿就講禁止呢啲電子煙啊、加熱煙呢啲產品呢，就是一個國際潮流嚟嘅。那啊，佢所講嘅國際潮流有16個國家啦，引述出嚟嘅國家你聽住啊，呢個國際潮流好緊要啊。分別就係泰國、巴西同埋新加坡。究竟呢三個國家有幾何係香港值得學習嘅對象呢？咁啊，我有啲懷疑。咁究竟你係想學習佢啲咩呢？想學習佢嘅陽光與海灘，定係學森巴足球、學踢波？咁啊，我都聽過嘅，其實真係有人學踢波嘅。咁但係公共政策學呢三個國家就比較少見嘅。咁新加坡係有嘅，咁但係醫學團體對於新加坡嗰種免試，根據佢嗰個大學學位就可以走入去新加坡嗰度做醫生呢一個建議都好反對嘅喎。如果佢覺得新加坡係咁值得學習，點解海外醫生嘅議題入面又唔會話學新加坡呢？咁再加上啊，正常你香港人要學都學啲 G7 啊，嗰啲七大工業國啦，點會學泰國同巴西？我完全對於呢兩個國家嘅人係冇問題嘅。首先，但係即係正常一個經濟分析，一個政策上嘅分析，冇理由唔係學 G7， 而係學泰國、巴西同新加坡噶嘛。咁啊，呢一個國際潮流，我都覺得好奇怪。咁啊，第三啦，咁呢個又返去中國人嗰度啦。但凡其他人做嘅嘢呢，即係要求其他人做嘅嘢呢，個國際潮流就可以係泰國同埋巴西，去到自己身上嘅關節位呢。咁啊，我哋留意到啦，其中一位成員都係英國公共衛生學院文憑成員嚟嘅。咁啊，佢仲會喺佢嗰個大學網站度標榜呢樣嘢嘅添。又再次返去嗰個正題啦，就係香港人嘛，但凡啲關於自己教育
醫療啊、仔女嘅成長啊，就會突然間變翻崇英崇美噶啦。咁啊，佢亦都標榜呢個英國公共衛生學院文憑呢一個作為佢嘅資格啦。咁啊，去令到佢嘅權威性提升啦。咁啊，我哋一路都講啦，英國嗰個衛生部門即係醫管，英國嘅醫管局啦，亦都有一個研究就講这个电子烟和加热烟的缓害的功能比传统香烟好，甚至乎建议医院会在一些零售店那里卖电子烟作为这个戒烟工具。那啊，既然都是崇尚这个英国那位医生，那啊，我们狮子山学会都希望他同一套标准既用在自己身上亦都用在那个研究身上。唔好人哋就用喺人哋身上就话你去学泰国巴西啦，用喺自己身上就话哎呀我英国翻嚟噶咁样翻书仔啊咁样。咁啊，分享就差唔多啦，多谢收睇。